車天車地嘅朋友，非常之對唔住，我真係好緊要耐冇出片，車仔片更加唔使講，好耐冇拍。咁呢一架呢，真係我屋企好耐咗嘅。我嗰個朋友呢，託我買嘅喺日本呢標翻嚟嘅，咁呢就講喂，你要開箱幫我影啲相嘅，所以就一直唔得閒。咁結果而家我一定要特登抽時間去做啦，所以我就開箱俾大家睇下啦。OK，so 急不及待睇下呢個係乜東東？咁容易啲。好，多年前嘅出廠作品，冇錯啦。如果你咁樣睇得到咧，佢就係法拉利嚟嘅。呢嘅 Elite 係 Under Hot Wheels 呢個牌子。Elite 咧就係 Hot Wheels 入邊比較精挑細選、比較細節啲嘅設計嘅車，就叫 Elite 啦。OK， 就係佢啦。呢個就係法拉利430。我都有呢個車嘅，但係就唔係呢一個咁嘅拉花咯。咁啊，車只係容許我打開影啲相，同埋同大家分享嘅。全新未開過嘅，仲有 sticker 黐住。係有時候呢個咧喺日本咧，好多呢啲咁嘅二手市場嘅嘢。因為好多時候佢哋買翻嚟咧係唔捨得開佢，可能係容易打理啲啦。因為你開咗佢之後咧，你就要好好咁keep 佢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好易生塵。好實啊！騰，冇錯，盒咧都靚啲嘅。而家啲盒咧就唔好似以前咁樣，以前嗰啲係為開呢架車而設計呢個盒嘅，就不惜一切咯，出咗錢去做呢件事。OK， 呢個就係430。咁啊，當然佢係全開式㗎啦，咁我就一定要喺下低個架咧拆咗咧，咁我先可以俾大家睇到佢嘅嘢。啲冚啊、門啊呢啲全部係開得嘅，咁啊當然要將部車拆出嚟先。咁啊幾經辛苦將佢拆出嚟，用咗好耐時間。下邊呢兩粒螺絲真係鎖得好緊，下邊咧就係有鎖咗鐵線嘅，所以呢個前邊呢個冚，上邊呢個冚咧係開唔到嘅，因為佢係拉實咗，前邊都係。所以呢個車證明咗佢係全新㗎啦，咁啊門燈又係可以開㗎啦，咁我要真睇下冇整花部車。勁嘅就係呢一副 V8 嘅拉力引擎啦，咁啊如果冇記錯應該可以炸出400幾匹嘅，所以喺嗰個年代2003年頭2006年咧有成400幾匹咧，係已經係好犀利嘅。430其實係其中一架我夢想嘅法拉利，亦都係曾經拍過片揸過呢部車，非常之正外形，係啦。就係咁啦，所以啲細節度咧係講緊前邊燈啦，係啦，同埋後邊燈啦，當然係入邊個內籠啦。咁開個門俾大家睇下先，冇錯啦，嗱咁可以睇到細節啊。成個走車有呢一個防滾架 roll cage， 咁嗰個輪同個 steering 係一致嘅啦。其實 steering 下邊咧見唔見咧？佢有條 cable 吊住嘅咧，嗰啲賽車全部係咁樣嘅。佢呢啲咁嘅細節咧，佢都跟足。同埋個 dashboard 咧就應該係啲掣嚟嘅，冷氣出風口啊，係啦，嗰啲 pad 啊，跟住仲有佢嘅走車凳咧，都係有嗰個係布質㗎，跟住仲有呢一個 harness。千方百計咧，呢個 friend 咧都要買呢部嘢，因為佢實在太有細節，同埋呢一個法拉利嘅禮身咧應該唔平，所以而家好多新嘅 brand 出嚟咧都唔會去做佢先，因為而家係 JDM 嘅熱潮。反而我哋呢啲係比較喜歡呢啲舊陣時嘅嘢，嗰個腳踏板啦，同埋呢一個係滅火筒，兩張筒型座椅 ，set belt 嘅，真係靚，夠細節，睇唔睇到？係啦，正式賽車嘅時候嘅 ugly， 咁而家呢啲公仔車都會係用白色嘅，當然係正嘅性格嘢。扭咗後邊呢隻，咁扭埋前邊先。將呢兩個嘢拆鬆咧，係仲有一個 plastic 咁樣扣住，所以而家就可以開到前邊咗，睇唔睇到？當然後邊咧，咁推一推應該都可以開到。我建議大家咧，通常就開咗佢，然之後剪斷佢好啦。咁剪斷咗第一隻，剪埋後邊，係。搞掂，取出
冇錯，幾經辛苦咧，我將佢開咗出嚟俾大家睇啦。前邊咧好簡單啦，冇乜嘢啦，佢都做一啲類似好似 feel bump 咁嘅嘢啦。咁啊，當然後邊係精彩啲，我用後邊俾大家睇就係可以目睹到呢個 V8。咁你副 V8咧同嗰個 Scuderia 嘅設計做嗰副 engine 係一樣㗎啦。如果冇錯嘅話，因為你可以睇得到咧，佢唔係紅頭㗎嘛，唔係 Testarossa，所以佢係用黑色嘅。因為正式如果冇錯嘅 intake 嗰啲應該係 suppose 係 carbon 㗎嘛。即係呢個又唔係喎，但係咧佢呢一個就比較細節靚啲啦，佢嗰個走車掩蔽拎立立兩支掩蔽，當然佢嘅 brake 碟啊嗰啲都靚啲嘅另類嘅開窿碟啦，陶瓷剎碟啊所謂嘅 carbon ceramic， 靚，即係佢啲細節度。即係呢啲係唔會再出咗啊！有得係大牌子咧先出到係靚啊，但係已經係停產冇出咗啊，所以只可以喺二手市場買翻呢啲以前出產嘅法拉利係來自呢一個 Hot Wheel 嘅，即係 Hot Wheel 唔係1:64嘅，我認識 Hot Wheel 咧係1:18，因為只有 Hot Wheel 咧係只有麗新去做平價版嘅法拉利車仔，就係咁多啦。咁如果喜歡呢段片嘅朋友咧，記得 like follow 我啦，OK，多謝晒。